Hello， 各位好，輝 Sir 啊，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下天光道龍浦線新嘢嚟，其實唔係新嘢。喺我啱啱入行嘅時候咧，呢條其實係熱門線嚟嘅，只不過之前喺沙中線咧，因為整地鐵啦，嗰度成日都有啲工程車啊各樣咧，就改咗線，變咗依家嘅公主線。咁8月23號啦，公佈咗啦，咁啊將會考翻龍浦線。咁公主道咧，亦都會喺同一日咧就唔會考啦。咁我所以因為咁樣嘅原因咧，就整條天光道嘅片，咁啊龍浦線啦，咁順便都拍埋嗰個 L 泊位，咁連貫性一齊睇咯。因為 L 位咧，除咗港島區之外咧，其實應該係全九龍及新界咧獨有噶啦。天光道逢親考 L 位一定考天光道噶啦。咁事不宜遲啦，一齊開始啦。咁我哋都係喺呢度開始啦。個片先啊，咁我會將個車擺喺呢度俾你哋車位裏邊啦。呢個天光道現場啦，係嘛 ？OK， 明啦。OK， 我哋要拍個目標位置喺呢度，兩個雪糕筒中間嗰個1號位。咁我呢度開始咯。咁考官會同我哋對證件啊，叫我哋望車牌啊。咁然之後就望完對完啦，咁啊開車咯。咁啊阿 Sir 會同我哋講啊，前面使出去拍 L 位啦，咁樣。咁我哋 OK 收到，阿 Sir 唔該，我入波啦，打燈啦。咁啊記住望清楚有冇車，如果冇車咧，嗱呢度少少嘢注意啦。咁我哋個人啊過咗個膊頭過咗白線先，咁就攞左軚啦，攞，咁就確保翻唔會夾埋左邊嘅車度。咁就算左邊冇車都好啦，都唔係好適合夾埋佢嘅。咁我哋出嚟嘅時候就咁樣啦，對啱個 L 位。咁我哋陣間會拍呢個左邊，身邊經過呢個 L 位。咁首先要埋位先啦。幾前呢，通常我都會同啲學生講啦，水撥位去到黑色啦，呢度黑色、黃黑色。OK， 個手掣後波，然之後打左燈咯咁呢度呢，要揾摩擦點嘅咁啊望兩邊安全，咁啊鬆手掣開。嗱，第一個步驟睇左邊，左鏡有盞綠燈嘅，綠燈褪到去最 last 嗰條線，白線啦，呢度見到係嘛？白線，慢車快軚扭晒左，扭晒之後望兩邊，嗱左邊咬緊入去啦，咁右邊咧暫時冇乜嘢睇嘅 ，OK， 左邊繼續，嗱見到左邊車尾咧閘住嘅角入咁就靚啦，應該同個角有少少距離嘅，可能一隻手板啊兩隻手板咁上下。嗱右邊開始見到個角啦，肯定唔會中雪糕筒啦，係嘛？咁然之後下個步驟咧就係差唔多咬直見到個尾啦。嗱右邊鏡見到個黃格，咁肯定唔會踩白界啦，係嘛？咁啊回翻一圈先，再會繼續咬緊嘅。一路咬到兩邊都直啦，平衡啦。嗱呢度比較下，兩邊平衡係嘛 ？OK， 兩邊平衡咯，咁啊回埋嗰一圈，咁啊褪咯，褪跟住望熒幕啦。嗱褪咗回直咗之後咧，應該兩邊都唔會繼續咬噶啦，兩邊保持翻平衡咁樣入嘅。OK， 褪到呢個尾泵把入黃格，嗱其實咁樣叫入咗噶啦。穩陣啲啦，再入多啲。呢度 OK 啦，手掣空波。嗱咁拍 L 位都唔使睇頭喎，車頭係突嘅喎，唔好支整咁褪埋個車頭入去，後邊就出咗界噶啦。咁所以記住拍 L 位咧，考 L 位咧，兩邊同埋後邊入格得噶啦，車頭唔使睇嘅。咁拍好啦，手掣空波，阿 Sir 搞掂啦，拍好啦。咁啊考官話OK 啦，再開啦咁樣。咁我哋打左燈。咁阿 Sir 會同我哋講。出市場轉左，因為龍浦線啊嘛，望兩邊啦，望下有冇車出啦，慢慢嚟咯OK， 對準個出口，小心兩邊行人啦望下兩邊，有時幾繁忙喎呢度冇不過冇車喎，走啊 OK 嗱，出到嚟有4車喎已經係嘛，轉波OK 過4車咯，望右010過得。嗱臨走啦，後邊殺到嚟啦，望左010。嗱咁阿 Sir 話第二組燈轉右咁樣，
咁我哋收到，咁記住呢度咧，嗱已經濕濕地啦，唔捐啦呢度，唔過啦，唔過啦，唔過啦嚇，塞住咗啦嚇。咁我哋會靠右啊，過咗呢盞燈之後，咁依家唔過唔到，有少少塞，睇睇先，冇辦法，因為過咧就踩黃格噶啦，右邊得少少位唔捐啊，係嘛？咁有可能會後邊撥嘅喎。咁啊唔好理佢啦，總之我哋認為應該停，唔應該過咧，就唔好理後邊啦，啊唔好理後邊咁多啦，因為我哋再踩入去咧，就其實出錯啦。咁所以咧就第時揸車都係啦，第時揸車都係咁啊，自己為自己負翻責任。唔係為後邊而揸啊，揸車為前面同埋兩邊而揸噶嘛，係嘛？兩邊望下 ，OK 去得。嗱繼續咯喎，嗱望右擰頭，咪靠右咯，係啊。有個人仔喎，點行法咧？個姐姐啊，都解除咗啦，冇嘢啦，咁啊繼續去。咁呢度咪轉右咯，常盛街。咁我哋會轉一轉右咧，上去常盛街做咩咧？做個掉頭啊嚇，做個掉頭，跟住再落翻嚟，咁就去馬頭圍道。馬頭圍道就經龍普道翻市場，幾短嘅其實，不過有兩個左急彎嘅，同埋陣間落嚟呢個右彎咧都要注意啲嘢㗎嚇，注意少少嘢。咁陣間再講嚇，我希望喺條片度咧可以講得清楚少少，嗰啲整多啲箭嘴仔啊，俾你哋知道啲要點咯嚇。咁啊天有啲黑喎嚇，點解啊？因為依家6點半啊，6點半啊，咁啊嗱臨拍咗條片咧，仲要剪咧啊，冇人幫我剪㗎，自己剪㗎，知唔知啊？我以為好得閒先得話。有時啲同學仔以為我好得閒剪片，啞仔食黃連啊！有時啊，有苦自己知，唔緊要啦。總之都係嗰句，做自己嘢得㗎啦，唔使理其他人講啲乜嘅。咁大家都係大家努力，大家努力。呢度有少少塞喎，不過嚇頭先睇咗一盞燈塞，依家第二盞燈都塞塞地喎，係咪馬頭圍道塞咧？咁陣間塞一塞啊，可能會。好，準備兩邊望，走咯，係啦，好，移波啦，望右啦，擰啦，轉彎。咁跟住阿 Sir 話啊，前面有個三角形牌，安全位置靠左停咁樣啦，多數都係嗰位啦。咁我哋記住。收到阿 Sir， 咁啊揾翻個安全位置停啦。通常都係喺個三角形牌啦。嗱，如果對面咁樣有車咧，通常我哋唔會製造個樽頸位出嚟啊，唔會製造個樽頸位，咁啊前啲咯，望左擰一擰，同埋呢度停。咁啲人好過啲啊嘛，就唔好整個樽頸位，除非阿 Sir 有特別指示啦，喺呢度停咁樣，咁你梗係當然聽考官指示啦。咁阿 Sir 話再開 ，OK 收到，打燈摩擦點，望右擰一擰開得。開咗啦，走啦，係嗱呢度阿 Sir 話路口轉右，收到，擰頭靠右啦。呢度轉入去常康街啊，睇對面有冇車喎？有喎，有車喎。呢度隨時一轉入去咧，就喺呢個路口位做掉頭啦嚇。咁陣間都有個心理準備，係咁啦嚇。我掉頭開翻個 cam 先呢度。我等對面啲車散一散先啦，因為嗱望下裏邊過咗幾架車都冇位做掉頭，係喺個白色車尾嘅啫。陣間嗱準備摩擦點，左鏡、右鏡，有左鏡有人捐緊我啊，唔行住啦，唔喐住啦，佢唔捐，擰頭走得，佢唔捐就走。OK， 佢捐就唔喐住，因為近啊嘛。好，冇事。嗱呢度安全位置停啦。OK， 嗱咁啊。準備好手掣空波，咁開始掉頭咯，打燈入波，望兩邊安全就開啦。扭晒右，望魚眼鏡，係啊，望魚眼鏡。嗱咁啊，第一隻字到膊就回軚咯嚇，回啦。跟住隻手嘅話捽軚啦嚇。咁你哋梗係唔好捽軚啦，黐線咁啊，捽軚肥佬啊嚇。OK， 冇3隻手啊嘛，好手掣後波，咁啊望右鏡啦。OK， 鬆手掣。嗱，右邊、左邊OK 喎，咁啊望熒幕啦。嗱，黃框到膊回咯喎，回到紅框到膊，回，搞掂。
停，好手掣，一波，望兩邊，打右燈 ，OK 去得。好，跟住阿 Sir 話轉左喎，收到，咁啊嚟到呢度停，呢個 cam 冚翻埋佢先 ，OK。我望清楚有冇車啦，有嘅，係啦 ，OK， 都多喎，洶湧喎啲車啊，點算啊？等咯，怕乜啫？嗱，走埋就走得啦，左邊人仔，右邊 OK， 左邊解除 OK， 走得，轉嗱 OK 咁得咯，怕乜啫？幾簡單，OK 嗱呢度暢通整個3波喎，呢度可以嚇，咁啊當然梗係夠熟先得啦，唔夠熟梗係冇冒險啦。嗱呢度收少少迫力，收到30內2波。嗱呢兩架車轉入半山1號啊，唔過佢啊，非必要唔過佢啦。嗱留意啊，睇住啊，呢度阿 Sir 話燈口轉右咁樣，嗱記住。靠左望左，擰頭靠左，首選左線啊！因為我哋轉右靠左啊，首選左線啊！因為我頭先經過呢度都知有少少塞啦，棘棘地啊呢度啊，咁冇計啦，照行照去啦啊！陣間睇下去唔去到。嗱，出邊都通嘅，應該慢車一啲燈。咁如果考試嘅話咧，塞住就應該就唔去啊，最好喺度等噶啦。不過我而家拍片啦，通氣啲啦。陣間如果都塞住嘅話咧，我照翻好似平時揸車咁啦。如果唔係黃格就慢慢纏住先啦。咁啊跟住佢尾咁啊有位就出咯。如果唔係咁塞車都唔使出係嘛？咁呢啲就執生啦。啊，因為你睇下左邊嘅環境幾多車都唔斷嘅條車龍係嘛？咁我哋喺度等到幾時啊？咪轉唔到油，又唔會轉左翻市場啊嘛，龍普線嚟噶嘛係嘛？咁所以執生啦呢啲。咁希望陣間都唔會塞啦啊！到我咯喎，應該唔塞咯喎。入波，兩邊望都 OK 喎。嗱，睇住呢個彎，嗱，千祈唔好挨過右邊啊！千祈唔好啊！嗱，望右鏡，擰頭少少太好啦，啲咁多，擰一擰，係啦 OK， 咁樣啷出嚟左邊，完成咗之後咧，嗱呢度，咦啲線幾好喎，幾就我哋喎，搽咗個黃格喎。即係碌埋去都唔怕喎呢度啊，因為靠背龍道唔俾直去啦，依家好啊咁樣啊，咁直去啦，陣間我哋啊，咁平時靠背龍道可以咁直去噶嘛，封咗你見呢一條柱係嘛，所以呢度咦咁講都好巧喎，如果咁講，咁陣間前面嗰個左彎咧難轉嘅，急嘅，急點算啊？點轉好啊？踩住油去好嘛？叫你收油轉一波，你都係踩住油去噶啦，咪慢啲咯，急彎慢啲咯，唔好咁早攞軚咯，睇準佢，慢啲車，慢慢攞，逐下攞，必要時嘅咪做翻一波咯，慢啲啊，因為個彎急啊嘛，係嘛？好似去得咯喎，好，哦，原來塞轉右啲車，兩邊望下，係啊，去得。伸長個頭睇下先，冇問題，都 OK 啊。塞轉右啊，呢盞燈塞轉右啊，都行到嘛。兩邊睇睇 ，OK 嘛，去得，好搞掂。燈口轉左喎，阿 Sir 話 OK， 收到阿 Sir 唔該，左燈啦，係啦。嗱呢盞燈去唔到個，去到啊？點解？去唔到。咁排頭位咪借啲以一波轉咯都當然都唔係一定係一波轉，其實都係2波轉嘅啲彎，盡可能用2波轉嘅。不過有時排頭位就有得走盞下啦，因為呢度呢轉1波2波都唔係考試最需要考嘅嘢。咁我哋最緊要妥當控制到架車有分寸，咁就 OK 啦咁啊放心，令阿 Sir 覺得你係有分寸嘅。唔會亂嚟嘅，咁已經係可以嘅啦。咁陣間試下，我照做2波啊，照做2波轉俾你睇啊。如果排頭位唔轉啊，轉1波轉埋彎先轉2波啦咁我陣間將會點咧？俾個白色車走遠啲先，起一起個1波，咁啊轉個2波就收晒油轉啦。咁樣話時話呢個彎超過
超過5至6年冇轉過啦，我都呢個係第一次轉，因為好少經呢度啊，好少經呢度。我試下陣間會唔會夾埋個膊度咧嚇，會唔會肥佬咧嚇 ？OK 嗱，入一波，佢唔開點算啊？發緊吽哣喎，點啊？等後邊杯佢啦，兩邊望 OK， 我哋唔向得安噶嘛，考試係嘛？2波，望住咯，準備咯，望咗準備好攞，望左鏡 OK， 搞掂完成。跟住燈口轉左啊 Sir 話好彩冇夾埋佢啫，唔係又俾啲同學仔啊，輝 Sir 你肥佬啊又嗱睇燈咯喎，小心啦嗱，望左 OK 去得，望左轉上去 OK。嗱呢度單程喎，挨左挨右做嘢咯嗱，貨車啦，望右啦，擰頭啦，睇住阿小姐 OK， 搞掂，行正中間，暫時係啊，有時改路要執生噶嚇。咁過晒4車之後，我哋靠邊面啊？個燈口喺邊啊？燈口喺左邊啊嘛，我即係靠左啦，望左鏡，擰頭埋去，搞掂。嗱呢度轉右啊，阿 Sir 話轉右啦，記住啦，翻市場轉右靠右啊嚇，兩邊望下，擰頭擰多次，轉睇住個人仔睇到我 OK， 掂，有默契啊同佢 OK， 好，衝呢度食糊位3波，OK， 跟住轉右翻市場啦，阿 Sir 話打定燈，收一收油，2波，有冇車啊？冇喎。行人路冇人冇塞，1波擰頭轉咯，搞掂。嗱呢度收晒油，唔好蹬親下 Sir 啊嚇，唔好開心得滯 OK。嗱如果冇乜阻塞咧，多數阿 Sir 會叫我哋去到最前停嘅。咁有時有前面有人泊緊位嗰啲咧，咁阿 Sir 咪會叫我哋早啲停咯。唔緊要啦，無論點都好啦，我依家挨少少左邊停，到時就咁停路中間得噶啦，因為我驚後邊有車，仲有幾句嘢要講啊嘛。挨左邊停。好，停好啦，手掣空波，跟住阿 Sir 話考完啦，又去等成績啦咁 OK， 唔該，收到阿 Sir， 唔該，記住有嘢要做噶OK， 熄匙入翻1波，唔該阿 Sir， 搞掂 OK。嗱呢條片咧就希望快啲出街剪俾大家睇俾少少時間我 OK， 我盡量盡趕 OK， 希望喺823之前出到嚟條片 OK。咁唔好咁多口水啦，我依家開工啦，準備去，期待你哋出現，有咩揾我 WhatsApp 我打俾我 OK， 總之用你嘅方法刮我出嚟 OK， 下次見，拜拜。